咁大概1-2年前啦，咁我就聽到一首歌係嚟自韓國一間教會嘅，大概嘅主題咧就係講因住耶穌嘅救恩咧，我哋唔再感到羞恥。咁當時咧好想翻譯呢首歌，咁但係最終係決定不如自己寫一首。當我有呢個決定之後咧，我就好快就出咗一個意念，就係去求神咧除去我哋每一個人嘅拍子。唔知大家會經歷過啦，就係我哋雖然信耶穌信咗好耐，但係我哋有時候其實我哋都會軟弱，我哋會得罪神，而呢一種常態咧，其實會好易令到我哋咧產生一種羞恥感，令到我哋唔敢去面對神。但係其實神咧一早已經咧賜下咗佢嘅救恩，同埋穿起咗我哋嘅羞愧。所以喺 pre-chorus 嘅部分咧，我就記低咗神對我發出嘅聲音，我已經咧將你嘅生命贖回，而你都已經咧因信稱義。每一次我唱呢首歌嘅時候咧，都好似提醒翻自己，我係好有價值嘅，我係有尊貴嘅身份，亦都好想透過呢首歌去祝福大家。當大家聽到嘅時候，大家可以重新被神嘅愛去觸摸，亦都可以有力量嚟到活出神嘅心意。